師傅話你知2014嘅47集，又係我德師傅。呢一集呢，嚴格嚟講呢，早1、2個禮拜已經有朋友提議俾我㗎啦。佢話：喂，德師傅，不如你講一講孝道啦，講一講孝道或者尊師嘅嘢啦。咁如果喺我節目呢，我諗我講數萬次，同埋我話我成日都講我節目個本意呢，就一定係以呢個係為大主題嘅。除咗係信而不迷，去 push 孝道呢樣嘢呢就好緊要。咁我話即係我自己諗啊，我再講落去難聽啲講都係三幅皮嘅啫。明嘅人就已經明，唔明嘅人我諗佢仲要需要一段時間慢慢自己去反思。咁但係話未妨唔係一個好提議。咁啱啱個橋呢，我喺呢幾日我就喺街邊就見到一個，我諗佢應該行路唔係咁方便嘅老人家。睇佢個樣，我諗 around 都應該有70幾歲，就坐住一部電動嘅輪椅，一個人。但係呢部電動嘅輪椅唔係一般喺街買到嘅，我就咁揦一揦眼咧，係自製嘅輪椅啊！咁我第一時間我會諗一樣嘢，點解會咁呢？因為係喺金錢上困難有問題咧，定還是佢冇屋企人，得佢一個？生活亦都有問題，經濟上有問題啦，唔係唔需要玩到咁樣。因為一部咁嘅輪椅，你話佢貴又得，你話佢平亦都得。咁如果你有屋企人嘅，有仔女嘅，我相信如果個父母有咁嘅情況需要，我諗義不容辭。咁我睇完之後，我就真係覺得好灰啊！俾我感覺上，現今個世界雖然有好多嘅宗教去傳播正念，嗱唔係淨係佛教，任何教派都係盡孝，做人應有個本分。咁孝道大家都應該知點解嘅啦，係嘛？如果個孝字呢個中文字嚟講呢，下低係一個子字，等於即係就咁睇落去就好似一個後背一個仔孭住一個父母咁嘅形態嘅字體嚟。咁亦都好100%表達到孝呢個意思。咁一路點樣去盡孝呢？嗱，我一路講落嚟都會同佛教係扯，又唔好話佛教，任何宗教都係扯上關係，因為好直接影響到我哋嗰個人嗰個德行。我諗好多人都知道應該點樣盡孝，對父母好啲啊。譬如出咗身之後揾到錢，自己能力範圍之內，盡量去滿足父母基本嘅需要啊，種種啦。咁但係我相信有某部分人會忽略咗一點，就算你以上嘅嘢全部你做晒都好，只要你自己嘅行為對外有些少係離咗自己做人嘅本分，我相信你父母亦都有一定嘅影響。嗱，我哋成日都講，我哋信宗教，尤其是佛教，我哋相信因緣，我哋相信因果，我哋信六道，我哋信冥冥中有主宰去支配我哋嘅善惡，係嘛？如果基於以上所有嘅元素，咁即係話我哋做嗰個行為，亦都會直接或者間接會影響到我哋嘅父母或者我哋嘅後代。因為由我朋友提議咗之後，
我呢段時間我都自己去諗，我自己都去翻炒一啲佛經。雖然冇直面好直接咁同我講係點樣情況，但我自己參透孝道係咪好似我一路咁多年嚟所講咁簡單呢？盡孝點樣為之盡孝呢？要講嘅講咗，係咪就係咁簡單呢？係咪盡量盡咗自己本分做，咁就叫做孝呢？當我參透多咗一啲智慧出到嚟，實際上唔係喎。嗱，我哋成日有陣時睇啲粵語殘片啊，大家留意下，有某一些對白都係，當一個仔女做錯嘢呢，有啲唔好嘅 bad luck 落咗自己仔女嗰處呢，嗰啲對白都會講過。如果有父母嗰陣時，哎呀，有咩事怪喺我身上啦，係我唔識教啊，個天要罰我啦，唔好罰我仔女啦，係咪？嗱，呢啲對白嚟㗎。咁即係話，某些情況下，我哋嘅行為雖然我哋係對外，但係亦都會影響到我父母。嗱，唔好講神怪，唔好講啲睇唔到嘅嘢。我成日都話要理性嘅分析，就係話，起碼我哋做咗一樣嘢，就會令到父母擔心。或者如果父母係有宗教信仰嘅，可能佢覺得我個仔女做咗啲咁嘅行為，將來佢會有報應，戥個仔女擔心，亦都等於不孝。啱唔啱啊？即係如果我咁樣去分析，有冇錯？所以我哋做嘅我哋做嘅嘢，我哋嘅思維係好緊要。我從來唔相信我眼見到嘅嘢，因為眼見到嘅嘢可以假嘅，可以假嘅。聽到嘅嘢亦都可以假嘅，因為我哋都係人，我哋冇辦法100% confirm 依個係 yes 或者係 no。我哋都有機會被即係誤導唔好意思啊，即係都會誤導咗，假當個真，真當咗假。所以我一路落嚟呢，我都只會相信一個叫做大道理。我文章我都會寫過，我唔會相信表面嘅道理，即係有好多樣嘢未必即時會發生，但係潛移默化呢就會慢慢發出嚟。所以要講孝道，係會牽涉到好多不同界面，直接或者間接影響嘅嘢嘅，可能包括我自己在內，我自己都會忽略咗。嗱，我哋個社會，全世界任何地方都好，就會影響到我哋嘅孝道。點解我會咁講？嗱，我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當如果一個好窮嘅人，我唔理佢咩原因啊生意失敗又好，失業又好，乜嘢都好啦。OK，咁係咪佢就表面就已經唔能夠做到一啲喺物質上去供養父母嘅嘢？嗱，有啲我哋要理性，即係話睇醫生，我哋可以睇公家。咁如果個仔女揾到錢，都唔希望個父母排隊啦，希望睇私家。嗱，呢啲就好現實嘅問題嚟，係嘛？我哋唔可以話孝道除咗我可以講孝道唔係一定用金錢去做，但係某些情況下，我哋冇金錢亦都真係做唔到。好啦，二者一定會影響到我哋本身嗰個情緒。就算我哋點樣壓制我哋自己嘅脾氣，喂，父母唔係盲㗎嘛，大佬，老人痴呆都見到啦，佢係咪又會擔心？希望我個仔女盡快會好啲啊！就算你娶咗老婆又好，未娶老婆又好，嫁咗或者未嫁都好，呢個情況係唔會變嘅。所以如果唔係，有句説話叫做養兒100，長憂90，
就係咁簡單。所以我哋係好多好多層面嘅嘢係會直接影響到嗰個效度，可唔可以發揮到最好、最 perfect？嗱，經濟係其一，影響到我哋嗰個思維之後，咁我哋嘅嘢諗嘢，我哋就會塞咗。好啦，二者嗱，我成日都講宗教，宗教係開我哋嘅智慧，令到我哋諗嘢係諗通咗。我從來都唔相信喺屋企生自己養自己嗰個只係父母。佛經都有云啦，係咪？多世父母，可能今日我哋食緊隻雞，係我哋唔知幾多世之前嘅父母，所以我哋有不殺生啊，回向眾生啊，呢啲咁嘅行為，即係所以我哋每做一件事，必定有個緣嘅，有個因嘅，唔會無啦啦去做。咁我哋要點樣去做得更好呢？好似喺我去自己去諗啊，去自己去思考啊，呢個禮拜，除咗我以上講嗰幾樣嘢之外呢，有一樣嘢我哋更加要理解嘅。父母冇話規定幾多歲生咗奶，理論上、實際上，年老啊、60、70啊、70、80啊，或者多病痛，咁啊嗰個比例會重啲啦。咁有好多情況下係有意外發生，係人冇辦法去預測，或者去阻止，就算連個當事人都未必會知。所以好多文章上或者佛經上都叫我哋盡孝，要 at once 啊，即刻，冇得拖嘅。冇人知道你哋可以玩幾耐呢個遊戲，可能你可以玩幾十年，可能當你諗通嘅時間，你想揾呢個機會你都冇。吸翻落去佛教，或者吸翻落去一個師傅嘅角度，唔理有理冇理，好多師傅包括我在內都會教你哋要去盡孝啊，只會講解嗰個詳細情況會多定少嘅啫。咁但係師傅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媒介之一，口講冇用㗎，而你做嗰個行為或者你嘅信眾或者你個徒弟做唔到嘅時間，人一定有情緒，人唔會冇情緒，包括我在內，我都會發脾氣，有陣時我都會講粗口，就會影響到跟住你或者向你學習嘅人嘅思維，所以好緊要嘅。我同好多朋友講，師傅根本唔係咩大不了嘅人物。嚴格嚟講，你泰文阿贊又好，英文 master 好，中文師傅又好，台灣叫老師都好啦，基本上就係一個職銜嚟嘅啫。嗱，好聽啲，佢一個職銜嚟，或者一個導師嚟嘅啫。但我哋所做嘅行為，或者我哋所講嘅每一句説話，係會直接、間接令到追隨者或者聆聽我哋嘅人有所改變，好或者壞，唔一定全部好嘅。包括我講嘅嘢，亦都唔代表全部100%係啱嘅。咁如果我哋即係而家我留意一樣嘢，就話而家嗰個社會唔係好去強硬性去講孝呢樣嘢，屋企都係，屋企都係㗎，父母都係㗎。可能我嗰套同現今嘅社會呢係100%脫節，
但我完全我講過好多次，我從來唔認同而家嘅教育，即係嗰種唔好話教育啊，係教導嘅方法，只係糖衣陷阱嚟嘅。睇你幾時開波中招嘅。一個 BB 仔喺我嘅理論出世，佢仲未識去理解世上嘅嘢嘅時間，喺我嘅原理，佢仲係一張白紙。佢係將來係仁慈啊，定暴戾呢？就好睇你嘅父母點樣。有好多人話啊，佢大啦，唔話啦，咁大個仔俾啲面佢啦，咁樣係某些情況下我認同，係80歲人都可能會做錯事諗錯嘢啦。何況你即係父母在世，個兒女腦極有限公司啦，見到而唔出聲，我就覺得唔係一種即係叫錫。我唔覺得呢種係叫錫，係嘛？即係如果嗱，我唔知而家因為少接觸啊，新一代我少接觸，食飯唔攞碗。嗱，好簡單啫，同台食飯唔攞碗。如果以前嘅父母有種我都會講嘅，你跛嘅，你隻手係咪殘廢咗？又會嘅。呢啲係一個好簡單嘅動作啫。我話如果唔係，可能為而家啲人可能覺得係一種侮辱、人身攻擊。但我覺得呢種係一種教育，係一種正常觀念嘅教育。所以孝嗰樣嘢，重視與不重視，好睇你個人。孝個牽連性，亦都會影響到個體或者整體。嚴格嚟講，甚至整個社會。即係如果一個仔女，舉個例子，一個仔女暴戾喺出邊打人，唔理佢係咩原因，唔理係職責上或者乜嘢都好，除非父母唔知。如果父母係知嘅，而反而標榜佢做得好嘅，咁我就覺得呢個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咁你仲希望佢將來有孝，我就覺得真係好表面嘅嘢啦，係嘛？我哋成日話拜神拜乜拜觀音，喂，我哋就係學佢慈悲啫嘛。我成日都講一樣嘢就話，喂，你要信神信佛，首先你要孝順你在家嗰兩尊菩薩，即係你父母，係嘛？當大家明白去聽去理解，全部知道 OK。你拜觀音、拜關帝、拜諸天神佛，甚至拜我契媽，都係原理都一樣。你留意下所有嘅真正嘅神佛，真正嘅神佛啊，都好剔一樣嘢，就係話嗰個 family， 嗰個團結，嗰個 warm， 嗰個溫暖。係耶穌係啦，點有天賦㗎，係嘛？有聖母㗎嘛？耶穌個媽咪瑪利亞，係嘛？就算釋迦牟尼佛祖都好，佢都有父母㗎。佢出咗家之後，如果你大家有睇佛經故仔，佢都會叫人孝，都會孝道㗎。唔係話出去即係當僧侶嘅時間咩都唔理㗎嘛，唔會㗎，唔係咁㗎喎。如果係咁嗰陣就諗歪咗啦。好啦，就算連到我契媽就算喺相片上都好啦。書畫像神都係一個好 warm 嘅 family 嚟㗎。
咁一個家係點啊？唔係個體嚟噶嘛，係個團體嚟噶嘛，一個 team 嚟噶嘛。你留意下所有嘅嘢，我哋都係離唔開呢一樣嘢嘅，離唔開嘅。冇個體，冇唯我獨尊嘅一尊神嘅，冇嘅。你留意下冇嘅嚇。就算你要觀音30以上啊嚇，觀音隔離唔會有個老公，一定唔會啊，係嘛嚇？佢都有個送子觀音啦，係嘛？你唔好理，後邊個 story 係乜嘢嚇？佢都係即係一代傳一代，有父母就有子。就算係野史入邊嘅妙善三公主，亦都講觀音嘅嚇，斷臂割肉救父嗱，呢個野史嚟嘅，都係講咩啊？都係講孝。孝係乜嘢啊？嚇，父母做得唔好，兒女又會點？如果兒女又唔識諗嘅，盲目附和又會點？兒女做得唔好，父母又會點？唔係單憑敬茶、跪拜、叩頭、照顧佢起居飲食、3餐溫飽就已經盡孝。如果係咁盡孝嘅，好多人能力都做到㗎，睇下你食魚翅定食粉絲嘅啫。但有啲係我哋肉眼或者我哋諗唔到嘅孝，就可能好多人都會忽略，包括我在內。我講過，所以我成日都話孝係應該點樣孝，係嘛？孝唔，我哋成日一篇就係仔孝順父母係啱，但我哋仔都要孝順菩薩嘅喎，即係做兒女啊，仔都要尊重師傅，唔理你有冇拜師。就算你信天主教，你去到教堂，你見到啲 father， 見到 sister， 你都要尊重，都係孝嘅表現。就算做細佬妹嘅，對住啲姐姐哥哥嘅，嚴格嚟講都可以用孝去表現。對外嘅唔使講啦，唔使講，要自己去對自己屋企人好唔難，好多人都做緊。就算我唔好講個節目，好多人都已經做緊，或者做得好好添。但係對外就未必個個會。我好大膽講句説話，如果會，我早幾日前我就唔會見到嗰個阿爸係咁樣。我諗唔會全世界得我一個人見到佢啩，係嘛？咁如果我成日都講一樣嘢，如果大家有切膚之痛，嗰個係自己父母，我哋又會點？我當時我會好心酸，當時我見到嗰剎那，我真係好心酸。可能後生嘅，包括我自己在內，以前我都唔係好 care，或者唔好冇咁細緻去諗呢啲咁嘅問題。可能人成長咗，大咗，經歷多咗，諗呢啲嘢就比較仔細咗。可能難聽啲講叫做回堂係嘛，夠期係嘛。咁但係話係我哋一路忽略。如果我哋大家平心靜氣去議論，所以好似有陣時我喺網上見到一啲人登文章，我係完全唔認同。有啲我識，有啲我唔識，但我亦都唔會話佢哋因為佢哋只係睇咗表面嘅道理，係冇睇大道理。即係等於一個父母唔係即係對一個仔女唔係話而家佢3餐溫飽得㗎啦，我盡咗父母責任，唔係。佢將來呢，
佢個生活環境係咪？個大環境影響佢咩呢？我哋係咪要同佢 plan 佢個 future，或者盡能力去講一啲我哋嘅意見去聽？呢個就反而唔基於個父母有錢定窮啦，係嘛？理論上嘅父母一定係俾兒女嗰個經歷、嗰個思維係清晰同埋成熟噶嘛。你冇可能即係個仔女教翻你轉頭噶，唔係話冇，微啲咯。咁所以變相嚟講，孝唔係單向，係雙向或者多向。如果我哋能夠做到，或者我諗呢都係未夠全面性嘅。如果大家自己聽完德師傅一集嘅，大家覺得我講嘅嘢有一定嘅道理嘅時間，我覺得大家真係坐喺度自己托住個腮又好，食住口煙又好，飲杯咖啡又好諗一諗，仲有我哋啲係乜嘢係忽略咗嘅呢？係嘛？有一句説話叫做千金難買心頭好。嗱，我唔係同大家講物欲，或者唔係自己叫大家送禮俾父母呢啲係即係話有啲乜嘢可以令到個父母真真正正嘅開心，唔係話父親節、母親節請父母食嘢唔開心，絕對我諗佢都笑到嘎嘎聲嘅啫。再開心而發自內心，而令佢真係一樣嘢，所謂我哋叫做安咗佢個心，安咗佢個心，安咗個心，錢我諗做唔到，一餐飯都做唔到，絕對話俾你聽，100%好 confirm 話俾你聽係做唔到。就算你今日億萬富翁，你都做唔到可以安咗父母個心，安啊！只有一樣嘢你可以做得到，就令到佢真係喺內心會有個息怒出到嚟，望到自己仔女，唔理你窮或者有錢，我真係安心。咁反而我覺得呢個係真正嘅孝。可能大家覺得我講得好遠，或者點為之安心？點安佢心？我話俾你聽，我諗到都冇用。如果我對我嘅父母，我諗到都冇用，因為已經生咗好多年。但係大家，我相信大家嘅朋友仲有好多父母健在，或者幾代同堂，或者自己有下一代嘅時間，咁你就諗諗點樣先至安到佢哋嘅心？呢個就叫孝。即係喺我嘅嗱，我唔涉及任何嘅宗教或者佛教，係我自己諗參透或者思維呢個孝係咪就咁？好似喺度講，係咪就係咁簡單呢？我覺得唔係，係好複雜嘅，複雜到根本唔係三言兩語可講得到。不過我咁多年嘅節目，我都係 push 呢樣嘢。就算我諗大家記得我幾年前我出嗰塊《格列符報》，我主要目的除咗係 take care 大家，有契媽嘅咒語、契媽嘅靈力去 take care 大家之外，我係好希望能夠去即係散播一種正嘅能量喺個符寶嗰度，再轉俾大家。呢個效果做到，因為我咁3年，我睇翻好多 feedback 係做到嘅。因為你每一個人有咗佢個正能量嘅時間，去諗嘅嘢就唔會複雜咗，諗嘅嘢就會全面咗。受惠當然係當事人啦，但係相信佢身邊所有嘅人，或者佢家有高堂嘅時間，亦都係受惠之一。
所以當年我先至會出咗塊蒲布。3年之後，好多人都叫我師傅，唔係而家，已經做咗2年啦。師傅你再諗會唔會？我都考慮緊呢一個問題。所以變相大家今晚聽完呢一集之後，孝係同法、同宗教、同我哋嘅生活係扯上一個好密切嘅關係，根本不可以分開。而我哋嘅行為直接、間接，亦都會影響到父母，或者令到你自己根本就根本係叫不孝。就算你做晒所有，我一路咁多集講落，點樣錫個父母啊，三餐溫飽都好。如果自己有操守或者行為做得唔好嘅時間，我相信你亦都係叫做不孝。嗱，今晚嘅時間亦都差唔多啦。下個禮拜我又諗同大家有啲咩分享。OK，拜拜。